款嘅爭議有啲咩意見，都可以打電話出嚟。不過呢個時候呢，我哋電話撥通咗俾尋日一個喺立法會現場嘅議員張超雄。張超雄，早晨。早晨，張超雄。早晨。幾位？對於尋晚嘅結果，你自己點睇啊？非常之心痛啊！即係我第一當然都好唔好意思嘅，即係喺議會度我哋保唔住，走唔到。我哋亦都可以話呢個即係建制派嗰種矛咧係超乎想象。吳亮星基本上夾硬嚟噶啦，咁你見到佢幾度趕議員走啦，即係完全唔符合議事規程嘅，因為你要趕一個議員走咧，其實一個議員由人民選入去，你停佢，你唔俾佢喺嗰度發聲，呢個係一個好大件事嚟。議事規則講到明係佢即係一個好不守規矩，完全係即係真係行為不檢啊！咁但係如果我哋坐喺個位度講嘢都叫行為不檢咧，咁啊真係離晒譜。而且佢更加大問題咧，就係佢唔俾我哋問嘢啊！即係佢如果一個議事堂裏邊，我哋一啲人民嘅代議士係唔准問嘢嘅話咧，咁呢個係實在即係你已經將成個議會嘅功能係廢咗佢。咁佢當然好明顯係有個政治任務，就係要幫政府咧係即係快刀斬亂麻過咗佢。今次即係琴日咧，佢係一定要過咗佢。咁就不惜一切，而不惜一切咧就包括咗成個議會嘅秩序、議會嘅尊嚴，同埋即係議會係應該係愛嚟制衡或者至少係監察政府呢一個角色咧，佢都係廢晒。但係咁，張超雄，尋晚見到你哋成班議員圍住主席台面，到佢宣佈話佢真係我一開始表決啦，到佢最後真係宣佈咗表決結果，似乎一班議員真係企喺台前面咩都做唔到啊！呢個係好大嘅無奈啊！即係嗱，我哋又唔會用暴力，我哋即係喺一個不守規矩嘅主席前面，佢夾硬嚟咧，你話我哋仲可以用啲咩嘢咧？當時你有冇諗過咧？即係即使票數唔夠啦嚇，即係反對嘅票最終你話數人頭都係唔夠呢一個即係支持嘅票都好啦。有冇諗過就係點都要表達咗，即係衝翻埋位撳，定係覺得留喺主席台嗰度繼續議論先係個策略？你點睇啊？我哋覺得寧願留喺主席台，因為我哋翻到去撳翻個掣，又係即係一定輸，佢又人多，次次都係咁。我從政咁多年，次次都係咁，即係佢夠票佢就過啦，佢就即係投票，佢唔同你講道理。咁落去呢，即係我哋發覺已經你話用翻呢啲咁嘅方法呢，係再行唔通啦。即係再落去呢，老實講，我睇呢個議會呢，終於都要打交噶啦，即係已經係唔講道理到咁。咁即係你話我哋選入去嘅，我哋真係想維持公義嘅，你話我哋仲有啲咩方法做？但係有啲建制出咗嚟，有啲建制派就可能話：喂，你哋都拉咗咁多輪啦，咁啊，都係時候要投啊！咁你又點睇咧？呢啲係影響咁多咁，即係咁多人嘅生計嘅一個決定。歐希文講得好好，即係喺土地上面有好多人喺度生活緊，佢嘅家園，佢嘅幾代嘅人物，呢啲嘅社區倫理嘅關係，即係嗱，我喺議會都嘗試做啦，就派呢個理工大學設計系嗰啲同學咧做咗一個馬斯布生態地圖，同埋嗰個社區嘅永續農業，咁佢哋即係落咗去即係一段時間，一個春天就已經將入邊嗰種嘅精神、嗰種嘅好處咧，好清晰帶到出嚟。但係點解我哋嘅政府完全睇唔到咧？而係即係完全只係睇到利益，然後不惜一手去破壞晒佢咧。咁我哋作為議事堂嘅人咧，我哋至低限度都要將呢件事呈現出嚟啦，要將入邊嘅問題，我通過我哋嘅質詢去將佢表達出嚟。如果咁都唔得嘅話，
咁我諗我哋真係呢個係完全失效啊！呢個立法會。張超雄啊，關於尋日泛民就提出司法覆核呢個問題咧，因為我哋而家要開新聞啦，臨嚟個新聞之後再揾你傾多幾句啊。OK，好啊，咁啊呢度先唔該，係張超雄先。咁啊，當我電話一咁頭先咧，都同張超雄議員傾緊嘅。揾翻張超雄先，張超雄你好，係張超雄，係喺度，喺度係。頭先就新聞之前同你傾緊，就係泛民嚟緊係會向吳亮星提出司法覆核嘅。你講下即係究竟係點做，同埋有冇把握啊？譬如嗱，一般咧，老實講咧，法庭係唔喜歡介入呢個立法，或者基本上政治嘅決定咧，法庭係唔會介入嘅。法庭只係睇即係有冇犯咗法嘅啫呢啲嘢。咁所以一般嚟講，佢哋係相當保守嘅。而我哋提出司法覆核，無論係覆核政府或者覆核翻立法會本身嘅一啲做法咧，係好困難嘅。譬如長毛係司法覆核主席當時剪布嗰個決定，咁其實嗰場官司都係輸咗。咁當然而家去到終審啦，咁啊最後結果未知。有時甚至法庭係唔受理嘅。咁我哋今次咧都會面對呢個問題。不過我哋覺得主席呢個吳亮星咧，佢實在太離譜啦，即係好明顯嘅議事規則佢係唔守。例如46條講到明咧，主席要將一個項目付諸表決之前，要問議員有冇進一步提問，佢係唔遵守。第二就係呢個37A 咧，就係容許議員咧提臨時動議並無上限，佢就一概即係到咗某一個水平之後，一概不受理，即係佢犯咗線啦。第三就係喺一個議事堂裏邊根本仲未解決個問題，佢完全唔理可以隨便掟人走，可以我哋出嚟同佢理論當中咧，可以繼續投票等等呢啲嘢咧，我哋覺得都係完全唔跟議事程序。第四，我提出咗一啲動議，係指明係同利益衝突有關嘅，喺會議程序入邊都有講得好清楚，係議員係可以提出嚟，同埋要處理嘅，佢又唔處理，所以呢啲嘢佢係離晒譜嘅。咁我哋希望今次咧法庭能夠會接納呢個即係司法覆核。但係咁嘅張超雄司法覆核咧，即係一搞都要搞幾年嘅。咁到時可能就算有啲咩結果嚟講，可能成個新界東北已經發展咗嘅咯。有可能，即係呢個都係嗰個不幸，就係其實喺議事堂裏邊咧，嗰個主席嘅權咧，同埋只要你票數夠咧，其實你基本上係贏硬嘅。咁我哋即係所以最緊張咧，就係話你37A 啊，或者我哋問問題啊，呢啲如果你都要畫咗線咧，我哋基本上就係你係斷晒我哋兩隻手咧。我哋即係簡直做唔到嘢啦，已經。最後想問下就係對於反對新界東北嘅議員嚟緊，其實你哋會有啲咩做咧？除咗我哋一定會繼續同村民同行啦。我相信今次只係我哋呢場仗嘅開始。我哋有啲挫折，但係我哋已經將新界東北嘅關注咧提升到去全香港市民關注嘅水平。我相信只要市民對眼睇住咧，新界東北不公義嘅地方咧必然會凸顯，而且嚟緊唔止新界東北，仲有成個新界區大嶼山都會翻天覆地。我相信政府將來會更加舉步維艱。好，暫時同張超雄傾到呢度，唔該晒你。好，咁啊，頭先聽完張超雄咁講啦，即係譬如我問一問阿侯志強先啦嚇。